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游大叔頻道。今日會同大家試食3款759嘅點心。咁有邊3款呢？就有水晶蝦餃啦，跟住有個魚蓉燒賣，仲有呢個冬菇滑雞包。咁呢3款點心都喺759度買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蒸嚟試食。而家我哋喺度蒸緊嘅期間咧，咁我哋就沖一杯愛爾蘭嘅滴流咖啡，會用到就係有呢個咖啡先啦。咁我用咗滴流咖啡啦。咁就另外就有威士忌啦，威士忌就係愛爾蘭咖啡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啲酒啦。咁啊，一定必須要有噶啦。跟住有奶啦，同埋有啲黃糖啦。咁啊，其實個份量咧，通常一般咧，如果以愛爾蘭咖啡，如果要經典嗰種咧，我哋個威士忌咧，大約都要用到去40個 ml 度啦。咁另外咧，都熱咖啡咧，我哋就會80啦，糖我哋係1茶匙啦，同埋加一啲奶，少許奶啦。主要咧，咁嗰個基本沖法咧就係咁樣嘅。但係就有時我哋會視乎自己個人口味加多減少啦，呢個就隨自己嘅口味嘅，因為個個人嘅口味都唔同啦。咁如果譬如想沖簡單啲嘅，咁威士忌嘅熱咖啡嘅，咁我哋都通常呢一啲咧都係一啲中深焙嘅咖啡啦，咁啊會用到150嘅。咁而威士忌就會用到30，糖咧就5克。咁跟住然後咧就將威士忌先要加熱嘅話咧，就會更加香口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另一種飲法啦。另外仲有一種咧，就譬如凍嘅威士忌拿鐵咧，咁啲人咧都會沖嘅時候咧都會加啲冰上去啦，都係用咗30 ml 啊嘅威士忌啊、咖啡啊，同埋糖又係自己會加啦。咁啊通常咧，如果因為凍咧，就一定要加糖漿。咁所以有時糖咧就要自己去溝出嚟啦。咁就會加埋奶啦。咁啊變咗一般好順滑嘅奶酒啦。咁但係我哋今日沖嘅咧就係一般比較經典啲嘅愛爾蘭咖啡啦。咁啊咖啡我哋就沖好咗啦，加入我哋嘅威士忌啦。咁個份量咧，我通常都會用個樽蓋啦，咁啊就容易啲去可以預到個份量。咁啊大約一個咧，咁我哋就倒咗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就加糖啦。咁啊，由於咧，因為係愛爾蘭咖啡咧，咁啊，其實就比較偏甜少少嘅。咁所以咧，落嘅糖我都會比平時係落得多啲嘅。如果一般咧，我通常咧，如果飲普通嘅即磨咖啡咧，我多數都唔落糖嘅，淨係會有時會落奶啦。咁加啲奶咁樣就已經好香㗎啦。沖呢一個咧就係愛爾蘭咖啡咧，所以咧去加埋糖落去啦，咁就會更加香甜啦。咁奶嗰度咧，咁個份量咧就視乎自己啦。咁有時有啲人中意咖啡味濃啲嘅，咪落少啲奶咯。咁但係如果譬如去到呢一個咧，咁啊通常我哋都會跟翻去嗰個比較奶香味濃啲嘅。咁愛爾蘭咖啡另一個咧就係最主要係講緊嗰個香味。所以奶方面咧，我都會比較會落得多少少咧，咁樣出嚟個效果咧就會更加香、更加滑啦。好啦，去到呢一度咧，沖完杯咖啡咧，其實啲食物都會蒸完㗎啦。咁我哋就睇下蒸出嚟啲食物啦。
好，而家我哋蒸好咗出嚟啦，咁啊同大家去試食啦。咁啊先試食嗰個魚蓉燒賣先啦。咁個魚蓉燒賣咧，其實就係唔算做話好特別。咁如果你話比起之前拍嗰一條燒賣片咧，咁咧相對咧佢一定係唔會好似周記咁好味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咁樣就咁食法咧，我已經覺得佢同金龍燒賣相比，佢都好食過金龍燒賣啊！如果有睇過上一條片咧，都會知道咧，上次係拍咗周記啦、陳記啦，同埋金龍3隻燒賣啦。咁今次咧呢個759嘅燒賣咧，未至於話好似周記咁好食，但係如果以一般燒賣嚟計咧，佢已經係完全可以接受㗎啦。咁呢個如果我自己嚟講咧，我都會再翻買佢嘅。跟住咧就同大家試下呢一個冬菇雞肉包啦。個包咧又唔算就好大個啦，蒸咗出嚟咧啲皮咧表面咧都係硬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唔係，未食都覺得唔會好食啦。咁啊係咯，因為表面真係好硬啦。咁如果講究啲嘅，你可以搣咗面嗰層咯。咁我覺得就可能會好啲啦。咁但係睇到佢其實佢裏邊餡嘅都唔係太多。咁如果相對咧呢一個咧，佢冬菇係香嘅。咁你話有冇雞味咧？咁啊當然都唔會有雞味啦。呢啲都唔可以話特別要求高啦。同埋其實佢餡都唔係真係好多，好少嘅，淨係得中間嗰個位。不過如果以一般屋企食當早餐咁食嘅，咁就又唔可以話要求得太過高嘅。咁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再買嚟食咧？應該就唔會啦。因為如果對我嚟講咧，我就係覺得佢係水準以下嘅。而杯愛爾蘭咖啡咧，嗰個香味就好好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呢個係我間唔中都會沖嚟飲下嘅。咁純粹係推介下俾大家啦。咁至於呢一個水晶蝦餃咧，咁有一樣嘢我幾欣賞佢咧，就係佢每一隻下邊都會有一張紙咧載住你。咁你蒸出嚟又唔會黐住嗰個碟啦。咁始終蝦餃我覺得就係成隻咁樣咧連埋皮咧咁樣食咧就係最好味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其實佢講嗰個水晶蝦餃，我哋睇到就係佢嗰個皮真係唔係好厚啊，好薄啊。咁係咪薄到真係可以睇晒裏邊啲餡咧？又未至於完全透明嘅，但係咧呢個咧咁嘅厚度咧，我都覺得已經係比起出邊嗰啲其他牌子嗰啲蒸嗰啲蝦餃咧，係其實真係靚好多啊！咁因為我好怕其實食得太過厚咧嘅皮咧，其實就唔係我自己唔係咁中意啦。好似呢一個咧，我覺得都啱啱好喎，又可以睇到裏邊啲餡，又未至於薄到好似太過薄咁樣啦。我覺得個皮其實都要有翻咁上下，咁先至為之一個蝦餃咯。反而咧呢個蝦餃咧真係有驚喜啦，好味啦，同埋有好多蝦喺裏邊啦。咁同埋最主要係你食落去嘅時候係好香啦，而且啲蝦都有啲蝦味啦。你話係咪至於好新鮮嗰種？當然唔會啦，始終都係雪藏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咧，俾到好大個驚喜喎。因為一般預計呢啲點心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太過特別好食啦。但係呢個蝦餃咧，我俾佢個分數好高，咁好值得推薦俾大家。咁我覺得如果你話3種裏邊咧，如果要買咧，個魚蓉燒賣我一定會買嘅。咁因為都係一啲可以接受到嗰啲燒賣啦，咁同埋簡單啦。咁燒賣又冇乜特別啦，都係佢有魚肉啦。但係你話係咪好香嗰種魚味咧？又唔係嘅。咁但係佢又屬於彈牙嘅，咁又未至於好似麵粉燒賣嗰種
腍啤啤啊嗰種感覺啦。咁我覺得個燒賣 OK，但係個蝦餃咧我覺得係可以俾好高分佢，同埋一食佢咧你係可以接近到好似酒樓真係新鮮做嗰啲蝦餃啦。咁你可以同嗰啲比味下嘅。咁但係有冇人哋嗰啲咁好味咧？當然唔會啦。咁你喺酒樓同你喺759買個價錢都唔一樣啦。但係呢個係推介嘅。同埋我想講下嗰個燒賣同個蝦餃咧，其實咧佢本身呢啲都係自己調好晒味啦。咁我又覺得我自己又唔係話好中意蘸豉油再食，因為佢都有啲鹹味。而呢一個咧，嗰個鹹味就係啱啱好啦，所以都值得推介俾大家。大家都見到啦，都食晒啦。咁嚟一個總結啦。咁如果嚟計咧，譬如個魚蓉燒賣咧，我自己咧就會譬如10分為滿分啦，我都會俾到佢有6分到啦，因為都冇乜特別嘅。咁但係如果喺一般呢啲咁嘅雪藏燒賣嚟計咧，其實 OK 嘅，咁都可以接受嘅。咁都佢都係魚蓉燒賣啦。咁始終我自己就好怕啲魚腥味嘅，我自己個人我都好少食魚嘅。咁我都發現到佢都有少少嘅。其實我自己唔中意食魚，但係都可以叫接受啦。咁至於嗰個冬菇雞肉包咧，呢個咧，如果你話要我去評分嘅話咧，我會俾佢真係3分啦，因為我唔會再買嚟食㗎啦。經過呢次之後，咁另外咧，去到反而嗰個水晶蝦餃咧，咁我就會俾到佢有8分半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好味啦。咁同埋佢嗰個皮咧就好薄啦，咁而且個皮咧食落去咧，佢嗰種唔會話好硬，同埋一種好求其嘅感覺啊，都軟綿綿咁樣啦。咁而且佢裏邊咧嗰啲蝦餃，佢裏邊啲肉咧都有好多蝦啦，同埋係真係多嘅，唔係話好少細細粒咁樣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咧真係好值得推介嘅。如果你話3樣嘢嘅，咁我一定第一樣一定係揀水晶蝦餃，呢個一定會再買嘅。至於個魚蓉燒賣嘅都可以擺喺度，買啲翻嚟做存貨，有時肚餓嘅時候都可以蒸下嚟食啦。咁但係個冬菇雞肉包嘅咧就完全唔會推介俾大家啦，因為一食落去嗰個感覺已經第一個包嗰個皮咧就硬掘掘啦，跟住嗰個所謂嘅雞肉咧我都食唔到有雞肉味啦，淨係食到陣冬菇味。佢冬菇味佢係香嘅，但係至於主要嘅都係食佢啲餡啦，但係佢啲餡又少喎，咁個包又厚啦，咁呢個絕對唔推介啦。所以咧，如果總括嚟講咧，我就係會覺得水晶蝦餃咧就係誠意推介。咁至於嗰個魚蓉燒賣嘅，咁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啦，譬如好似陳記啊、周記啊、周記嗰啲，我啊覺得絕對係誠意推介啦。咁其他都仲有好多燒賣，咁但係呢一個我覺得都可以仍然推介俾大家嘅，可以擺喺度，擺喺屋企啊，買啲翻嚟擺喺屋企，肚餓嘅時候食下，我覺得都無妨嘅。咁今日咧就拍到呢度俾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喺下邊 CLS 啦。咁下次再有啲咩好食嘅，再同大家推介。今日呢一集拍到呢一度啦。